喂，大家好，我叫李振傑，係呢套戲嘅導演兼編劇啦。咁啊，第一次拍戲啊，大家多多支持啊！有大家嘅掌聲啊！之後小龍，大家好，我係林子傑，係啦，咁大家可以叫我 Wono 嘅，係啦，咁我喺戲入邊咧，我就飾演阿傑嘅角色嘅，多謝大家。以後呢位係邊位咧？又我係唔會 follow 嘅，我係阿陳湛文，我係飾演入邊嘅阿金啊，係啦。大家好，我係 Nancy。Hello， 我喺戲入邊係飾演文文，係飾演阿 Mark 嘅女朋友。大家好，我係Ronald 林子傑2號啊，咁大家可以叫我小龍嘅，係啊，多謝大家。大家好啊，我啊，我係精神大師。大家好啊，我係俊光啊，我係福 Sir 我哋演員演得好落力，令到你哋咁開心之外咧，劇本都好好啊，係咪？邀請埋我哋嘅編劇團隊嚟同大家見面先。係啦，值得大家都好同樣咁多掌聲啊！因為一劇之本啊嘛，非常之重要。又交個時間俾我哋嘅編劇朋友，又同大家打招呼先啦。大家好，我係阿恒啊，多謝。哇，好開心啊！睇到兩位導演今日係咪心情又越嚟越振奮啦？係啊，因為嚟緊準備公映啦，咁啊開始正式見大家啦。咁今日非常之高興啦，即係大家嚟優先場嚟撐我哋啦。而今日我哋嘅陣容亦都係我諗經過亞洲電影節之後最齊人嘅一次。係咯，可以翻返去嗰日咁啊！有少少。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啊，阿 Jack 咧，阿 Jack 今日嘅感受如何啊？其實拍完呢套戲之後都好少見啲演員，所以我哋今日嘅心情同啲觀眾一樣係哇，都可以見到演員啦咁所以我哋俾多啲時間俾我哋嘅台前嘅演員多啲同大家傾下偈啊！放心，好多機會，我知因為我哋收到觀眾嘅inbox 啊，佢哋話好多問題已經要準備問你哋啦，不如我哋先交個時間俾佢哋問你哋啦，係嘛？你哋 ready 嘅啦嘛？